話。希望你哋喺畢業之後，除咗要繼續努力讀書之外，亦能夠同同學保持聯絡，好好嘅維繫你哋呢段咁難得嘅友誼。老 B 班喺你哋展翅飛翔之前，老師祝願你哋喺未來嘅日子裏邊飛得更高，飛得更遠。請老 B 班畢業生代表。長輩人嘉賓拍照留念。恭喜六 B 班、老師班、班主任黃家敏主任俾你哋嘅贈言。親愛嘅六 C 班同學，你哋係一班活潑好動嘅小朋友。過去6年多彩多姿嘅學習生活裏邊，相信為你哋留下永難忘懷嘅寶貴回憶。呢兩年裏邊同你